點解話城中村難出狀元呢個問題呢？因為嗰啲屋太逼迫，人嘅空間嘅環境互相摩擦嘅，好容易城中村最多打交又成啦，係嘛？都係因為個環境太過擠迫啊！咁我並唔係話100%講話城中村唔會出人才，係嘛？因為有嘅時候人係落難嘅，嗰啲唔係響城中村説發出嚟嘅。我哋有好多嘅大人物啦，係咪？我哋嘅先烈啦，舊時都住過城中村，住過破爛屋噶嘛。但佢嘅係有佢家生，你唔能夠將呢啲咁樣混埋去嚟講啊！咁嗰啲係大人物，你唔能夠話但係我講嘅就係響城中村出世嗰啲人，長大嘅人係冇咁容易係有大成就。分兩面嚟講，咁我哋唔能夠講話佢住個城中村佢唔變得大人物噶嘛。大人物唔係因為佢呢個人生嘅過程經歷，你就算係開車，你開一下都會高速公路，你要走去農村一啲爛路去行下都未頂啊嘛。呢啲你嘅人生過程係咁嘅，你明白？所以呢個要分別，因為點解我講嘅所謂城中村唔出狀元，就係因為佢嘅環境唔好。如果嗰啲 BB 仔喺嗰度出世嘅，嗰啲人點會有一個好嘅級數咧？你明白未啊？因為環境差啊嘛，你明白我一個意思啊？你點樣造就咧？我抱隻雞出嚟講，我嗰個電燈膽都唔夠力啊！我點會抱出隻雞出嚟？可能嗰隻雞都死喺個膽裏邊。有條件噶嘛？你明白未？係嘛？你居住嘅環境，我唔好話講風水啊！你係只係得個2米乘3米一個小房間，你住下，你都想去出街行下，你都唔想話24小時待喺嗰個2米乘3米嗰個小空間住啦，明白未啊？你頂唔順。